中意周圍試食嘅朋友呢，唔知有冇幫襯過呢一間餐廳啦？今集美食新聞報導啊 ，TVB Plus 逢禮拜1、2、4、5晚上8點鐘播出嘅。16號晚呢一集講啲咩呢？今日其中呢就介紹咗元朗屏山一間餐廳啊。老闆洪哥咧出品有啲堅持嘅，佢就話咧係要咁樣嘅味道咧，就要咁樣嘅時間啦。有啲客人咧趕時間嘅話，就會同佢講咧，喂，不如你去快餐店啦，即係得嗰半個鐘頭嘅話咧，真係做唔到嘅。下次有翻個零鐘頭嘅時候，先至嚟幫襯佢啦。咁啊，洪哥咧經營嘅一間餐廳咧，佢一個人搞晒嘅咋，由煮啦、洗碗啦、樓面啦，全部都係一腳踢嘅，所以製作咧係需要啲時間。咁但係幫襯嘅客人咧都義無反顧咁樣咧，好耐心去等待嘅。為咩咧？就係想食佢嘅出品啦。咁啊，事實上洪哥咧就唔係科班出身嘅，佢之前做啲咩咧？佢半途出家嘅，係由零開始經營餐廳嘅。其實之前咧佢係經營船業嘅，咁啊周圍去啦，周遊列國啊，佢就講笑話咧，所以話即係全世界嘅嘢食啦，都食到七七八八嘅啦。有河啦，有海嘅地方咧都會去，因為有船廠啊嘛。佢話每次船廠啲人咧就會好熱情咁樣招待佢哋噶啦。咁啊去親嘅話咧都係食嘅。咁但係好景不常啦，洪哥嘅太太咧咁啊突然之間患咗一個怪病啦。為咗爭取更多時間可以照顧太太啊，佢就放棄咗船業，就翻咗嚟香港照顧太太。佢就話咧翻到嚟香港咧一定揾唔到嘢做噶啦，咁就膽粗粗就係開餐廳啦。咁啊以前咧係未學過煮嘢噶，未做過廚師㗎。其實煮嘢咧，佢就話咧唔係好複雜嘅啫。咁啊，如果客人咧想食邊一款嘅食物咧，佢就上網學啦。係嘅，飛天爺爺都想講就話咧，我自己都唔識煮嘢嘅，想學嘅話咧，我都係上 YouTube 嘅咋。好啦，呢一位無師自通嘅大廚啦，好用心去製作嘅，淨係意大利粉一味咧，就已經迷到唔少食客啦。洪哥話意大利粉咧，全部都係自家出品嘅。點餐之後咧，佢先至開始去猜個麵團嘅。佢解釋話咧，因為個麵團係會不停咁樣發酵嘅，即猜即煮嘅話咧，就係最好食嘅啦。唔少客人都係慕名嚟呢度食洪哥嘅意大利粉啊！佢話咧試過最高紀錄一日咧係猜咧話差唔多28個麵團啊！佢好自豪就話理由係好簡單嘅，唔好食又點會有客嚟呢？咁啊要好食嘅話咧就要堅持啦。每個客人嚟咧都係有一份期望，所以咧要做足，唔可以偷工減料㗎。佢話做少啲嘅話咧就去唔到嗰個層次嘅味道㗎啦。咁啊，洪哥就話咧，最感動就係疫情期間啊，鋪頭仔經營咧出現咗啲問題，就爭啲咧就要執笠㗎啦。有一班熟客知道咗之後咧，話即刻嗱臨咧走晒嚟幫襯啊，一度咧係做到排長龍嘅。咁啊，終於咧呢間鋪頭仔就可以起死回生啦。佢話試過咧有一位台灣嘅遊客啊嚟香港13日啦，佢就足足嚟咗3次咁多啊。鋪頭仔有嘅咧，除咗係食物之外咧，哇呢一句真係唔少得㗎啦。就係有濃濃嘅人情味，同埋有錢都買唔到嘅溫情啊！大家有冇試過呢一間餐廳？元朗坪洲，有興趣可以試下喎。嗱，若果元朗坪洲對於你嚟講嘅話咧，有啲距離，太子 O 唔 OK 咧？今集蕭欣浩博士咧係會以一個地膽嘅身份啊，帶住 Honey 出去揾嘢食，其中一間咧就係太子，食咩咧？雲吞麵啊！